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次咧就帶大家去釜山。到埗啦，終於去到釜山。依家係晏晝嘅幾多點咧？望下先，差唔多接近2點。依家呢度嘅氣溫咧係7度，有陽光嘅，吹埋嚟都唔係話勁凍啦，可以嘅。好啦，我哋嚟到我哋間酒店啦，叫做 Connect Busan Hotel。Connect Hotel， 有停車場啦，呢度下邊就有 Beer Mart Fun Deck 1樓。點解呢度可以買愛馬仕嘅嘢嘅？搞笑喎！無啦啦有個 booth 喺度。呢度有啲日用品可以買。呢度咧有幾種房型，我哋今日係住呢個 Superior Double。呢邊係廁所，哇，乾濕分離 ，OK 喎，好新喎呢間酒店，超新淨。呢度有個雪櫃，哇！呢張工作台，我個電腦應該啱啱好，細到爆炸嘅工作台，一張大床，哇 ，OK 喎呢度，70點幾，有水機啊！係啊，勁啊，正啊！呢度有熱水有凍水，啲好靚喎呢個水機。好，望下嗰邊先。電視係100聲風啦。以前呢間酒店咧300幾蚊嚟講，我覺得超勁抵啊！咁我哋今日就係12月17號啦。我哋一早大概可能早大半個月之前 book 噶啦。今日望過咧，上網睇咧，好似要600幾蚊晚啦，都唔貴嘅。但係要咁啱真係呢邊啦，對正個海啦，你有得揀海景房嘅，咁先至靚啲咯。離地鐵站係5分鐘嘅距離，好近好近。我哋隨便喺 Google 同埋 Naver 度揾咗間4.6分嘅烤肉店啦，因為太肚餓啦，時間咧喺南浦站附近揾間烤肉店去食下，試下好唔好味先。四周嘅環境咧就咁嘅。好有聖誕氣氛啊！香港完全都揾唔到呢啲咁有聖誕氣氛嘅燈飾。咁喺酒店附近咧就係樂天百貨啦，行街超方便。都係南浦站，跟住咧，我哋嚟咗呢度呢間鋪頭買。第二日咧就明顯凍好多啦，得2度啫。我哋一早咧就嚟到呢個扎加奇市場啦。網上都幾多朋友讀錯呢個字啊嚇，係叫做扎加奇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 BIFF Square， 就係有好多街頭小食啦，同埋 shopping 嘅地方。呢嚿好似格仔餅咁嘅物體咧，就唔夠香港嗰啲好食啦，都係啲年糕之類嘅嘢食比較多。哇！呢度超多人，俾佢捉咗過去排隊，唔知排啲咩嘅。不過咧，冬天食呢啲暖粒粒嘅嘢咧都 OK 嘅。好啦，第2晚咧，我哋就去咗西面區度行街啦。咁我哋上網咧就揾咗呢間餐廳食啦。咁咧佢就叫 King Kong， 係專食部隊鍋嘅。聽聞超抵食同埋 OK 嘅質素。好，我哋入去望下先。
咁呢間咧係一間小店啦，店鋪面積唔大嘅。我哋2個人咧就嗌咗1個鍋，麵咧就係任食嘅，佢哋自家品牌嚟嘅喎。咦，係佢自己自家品牌嚟嘅。呢個餃子係送嘅炸餃子。咁我哋住南浦站附近啊，咁咧酒店喺附近啦，咁就是但喺附近揾咗間酒吧叫做 Three Monkeys。咁咧價錢咧就喺呢度啦。我哋入去望下先。我哋嗌咗2杯1664，竟然甩士係咁大包嘅鹹包，唔係鹹泡飯。咩事啊？究竟呢個甩士錢幾多錢呢？陣間埋單就會知道啦。結果係唔使收錢㗎，亦都唔使加1。好啦，釜山之旅嘅 Part 1咧就去到呢度啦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記住等我啊，我出片係慢少少。